哇！連做咗幾十年嘅大菜啊，睇到都有食慾啊，超讚啦！相信大家喺酒樓咧，蒜蓉蒸排骨食得多啦，但喺屋企點樣整個蒜蓉蒸排骨又嫩又滑又甩骨咧？今日灣仔就將幾十年嘅入廚心得分享俾大家。排骨咧提前叫雞佬斬好咗啦嚇，加我哋處理下佢，落佢1羹鹽，關鍵係落少少白菜，咁啊易咗骨啦，適量嘅清水，好撈勻佢，擺佢翻一邊10分鐘沖水。蒜蓉蒸排骨當然係少唔到蒜蓉啦，蒜蓉咧我哋要讚個油，咁先至揮發香味出嚟嘅嚇，咁正蒸出嚟個排骨先有味啊！排骨啊醃夠10個鐘，咁我哋啊沖下水佢，沖水嘅時候咧，我哋輕輕揸佢，將啲水揸出嚟，蒸出個排骨咁啊靚仔啦！酒樓嘅做法咧就啤水嘅，喺屋企咧就唔需要咁麻煩啦。沖到啲水青色嘅時候咧，咁啊啲排骨得㗎啦嚇，為咗慳水費啊媽鬧啊！沖洗乾淨嘅排骨，我哋用廚房紙吸乾水佢，盡量吸乾啲，咁蒸出嚟嘅排骨就唔會飆水啦嚇。吸乾水嘅排骨，咁我哋又落生粉落去醃下佢，羹半嘅生粉，落完生粉我哋就揸下佢，撈勻佢，跟住落半羹嘅鹽，適量嘅糖，半羹嘅雞粉，適量嘅蠔油，繼續撈勻佢。落咗鹽撈勻之後，咁我哋將蘸過油嘅蒜蓉落去，再撈佢，蒜蓉適量多啲啊！咁咪繼續撈勻佢，喺屋企就無需話要炸蒜啦、金銀蒜啦嚇，太麻煩啦。撈勻之後，咁我哋均勻咁擺佢上碟。酒樓做法咧，一般都落芋頭墊底嘅。家庭做嘅，中意食芋頭嘅，唔嫌麻煩嘅，可以墊啲芋頭喺底。排骨擺上之後咧，想佢有食肉啲咧，靚仔啲咧，咁咪落翻幾片紅椒圈落去，紅紅綠綠啊，有晒食肉啊！第二家水滾啦嚇，水滾就擺咗落去。蒸嘢一定要水滾落，亦都要適當多翻少少水，冚蓋，全程大火8至10分鐘。好，時間到，睇緊乜環境？哇！連做咗幾十年嘅大菜啊，睇到都有食慾啊，超讚啦！出咗，鹹藍色灑上靈魂葱花，大功告成，咁應做嘅蒜蓉蒸排骨，嫩滑得嚟又爆汁。就連80歲家婆都諗得，灣仔做菜各有所愛。邊個過嚟探下你哇？探下我，有冇帶支酒上嚟探我啊？帶咗支廣西土炮啱冇啱？啱啦，今晚靚老表飲靚杯啊！有冇咩下酒菜呢？自己睇下，啱攞出嚟解凍嘅。哇！你今晚諗住煎羊排麼？羊乜排啊？你表侄女啊買隻老閪羊翻嚟，琴晚啊差啲連個棚架牙都掹埋出嚟啊！這麼誇張？講起一泡火啊，我仲咁今晚隻老羊要點搞呢？琴晚啊清湯，今晚啊炆啦，飲燒酒啊炆嚟香口啲啊嘛。啊，而家開波，早啲開波啊早啲飲，早啲瞓啊早啲扮一棍啊！羊肉啊凍水咯喎，飛水嗰時揼幾塊當歸片落去，少許嘅白醬，打翻啲好朋友落去。而家羊肉啊啲血水出晒嚟㗎啦，咁大嚿咁我哋啊抖佢出嚟，改翻刀佢。飛好水洗乾淨之後，改翻刀佢，切好嘅羊肉咧，我哋落翻少少嘅生抽，少少嘅生粉，跟住撈勻佢，剷香啲羊肉先。呢個時候就落飆晒煙啦，落油啦，跟住倒埋啲羊肉落去，輕輕煎煎佢，唔使咁快喐佢啊。而家嘅時候咧，就要兜下佢咯喎。哇！你炒到燶燶嘅，肯定冇好食個。你識乜嘢？鏟到燶燶咁先至香。老表隻羊有排炆噶喎，要炆幾耐啊？炆2、3個鐘啦。不如你掉低支酒，你翻去先嚟。屌都冇屌你咧！我又使乜俾你屌？啊！呢個時候讚啲好朋友來。哇！玩到出晒火嘅老表，你是香啊！鏟到而家嘅時候咧，收佢出嚟備用。落翻啲油落去嚇，爆料頭，鏟料頭唔使心急，慢慢火爆香佢，爆到佢金黃色。嗱，而家嘅時候咧，金金黃黃料頭發揮香味出嚟之後咧，咁我哋咧就落翻1羹嘅海鮮醬，呢度係大概係2磚嘅腐乳，慢火推開佢，推到啲醬起沙咧，咁咪要倒翻啲羊肉落去咯喎，包勻佢，接住落適量嘅蠔油。生抽包勻佢，重點又嚟啦嚇！又攞啲老家伙出來喎。
又係好朋友。咁啊兜勻佢，嗱而家都聞到香味㗎啦嚇，真係好香喎。滿屋飄香。而家咁啊夠力㗎喎，要落水㗎喎。為咗快啲有得飲啊，我就落滾水嚇。蚊樣少唔到馬蹄竹蔗，果皮一塊，咁啊係咁已落翻個3兩塊香葉得啦。老表你咁孤寒落咁少料個，少乜料啊？呢啲叫真味，什麼花椒八角全部懟晒落去，就冇晒嗰種真味喺度啦。好，跟住冚個3慢火，燜個40分鐘，按陽個老嫩，睇時間。開個睇下有乜環境先，收晒汁啦而家。喂老表，你好似忘記咗落糖喎。你黐膠線嘅，忘記落糖。你識冇識㗎？其他大師都落糖喎，你冇落糖喎？呢啲係乜嘢嚟嘅？啲竹蔗咯，竹蔗係咪甜嘅？好似又係吧？呢啲係乜嘢嚟嘅？馬蹄度，咁咪咯，有竹蔗有馬蹄，落埋海鮮醬，海鮮醬都係甜嘅，仲落糖。你真係豈有此理啊！好易糖尿病啦！而家咧就將嗰啲竹蔗啲香料夾翻出嚟，香葉啲嚇，紅燜羊肉街度燜隻煲啦，係嘛？首先燒靚隻煲先。嗱，燜羊肉咧，燜到佢起膠，要有多少汁先係好食喎。羊肉最搭嘅咧就係枝竹嘅，呢啲枝竹我哋咧就炸好咗，下好水㗎啦，咁啊攞嚟墊底，咁啊鍋味啦。防止黐底，落少少油落去，係時候落埋啲大蒜落去咯喎。大蒜一出味就 OK 啦，落埋啲枝竹落去。唉，呢煲咁嘅閪嘢，有呢煲嘢，你老表我啊，有老婆娶都唔娶住啊，食咗先講啊。說話上菜啦，搵飲。哇你啦，哇真係好正喎老表。食羊肉煲，梗係少唔到腐乳醬啦，係嘛？哇你最識嘆喎。正。咁樣做嘅羊肉煲啊，香味濃郁。今晚瞓覺啊，阿表你啊，屁你都唔使飲啊！你好嗨哦！我唔使做菜，各有所愛。你哋要記住，炒芽菜係講秒速嘅。如果你炒多幾秒，到時即刻就到啦，飆晒水啊！芽菜點樣炒先至唔會飆水噴油啦？係有秘訣嘅。今日灣仔教大家炒一個芽菜炒牛肉快手菜，咪眨眼啦，望過啦。牛肉咧，豬肉榮。同我切好咗㗎啦嚇，咁我哋而家處理下㗎，少少嘅鹽，少少嘅糖，適量嘅雞粉，適量嘅生抽，適量嘅蠔油啊，接住撈勻佢，好撈到佢有多少起膠，我直頭落生粉水，適量得啦嚇，繼續撈勻佢，啲生粉水完全入晒牛肉嗰度咧，咁啊 OK，落翻適量嘅花生油封住佢。撈好之後，擺佢翻一邊20分鐘氧化，先開炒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調個芡汁，準備適量嘅水，少少嘅鹽，適量嘅糖，適量嘅雞粉，適量嘅生抽，適量嘅油，半斤嘅生粉。落完料之後，撈勻佢。好啦，備完料之後，搵飲啦。隻鑊夠晒熱啦嚇，咁我哋落油煸下啲牛肉先，煸牛肉都係要猛火嚇，猛火快啲。好，呢個時候打翻啲好朋友落去，好，馬上出鑊，牛肉唔使煸太熟嘅，快過打雞汁。點解你哋喺屋企炒芽菜會飆水咧？事關你哋火力唔夠膽去盡嘅。千祈唔好眨眼啦！呢個菜好快喎，你睇住灣仔點操作。而家隻鑊興個辣雞落油，薑葱蒜爆香，青紅椒絲，接住拍芽菜落去，芽菜水分好重嘅，適當咁落少少嘅底味。好，繼續拋亮啦。嗱，而家個芽菜咧就開始軟軟地身啦嚇，即刻拍牛肉落去，拍牛肉落去，馬上賣芡，
好，埋完莖之後，兜多兩下，馬上出鑊。咁樣炒個芽菜牛肉啊，牛肉嫩滑，芽菜清嫩脆爽。之前你哋喺屋企搞到佢出晒水嘅，不妨參照下灣仔呢個做法。灣仔炒兩味，生活好滋味啊！哇，叔叔你落咁多啤酒，我食咗會唔會好似醉雞咁噶？吃過啤酒嘅鴨仔啊，零舍不同嘅，香鮮美味，越食越滋味啊！哇，叔叔你又飲酒啊？仲未驚啲分扣晒啦？扣乜嘢分啊？扣分，阿叔有分俾佢扣咩？阿叔啊，遵紀守法，飲酒唔開車，開車不飲酒。咁你開兩支啤酒做乜嘢啊？近排雨水少啊，阿叔就開兩支啤酒，教隻鴨仔游下水。今日阿叔就整隻啤酒鴨。果然啊！今日用到嘅材料分一半啫，已經提前處理好噶啦。我哋落底味醃一醃嘅，適量嘅鹽，半斤嘅雞粉，適量嘅生菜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加多羹生粉落去，繼續撈勻佢，撈勻之後擺佢翻一邊20分鐘備用。好，下邊開火煸下啲鴨仔先吓，之後飆晒煙啦，落油。倒啲鴨仔落，倒佢落，唔使點喐嘅住噶，等佢輕輕煎一煎啊，兜兜佢啦。靚妹，鴨仔好似你咁啊，點啊？肥咧，飆晒油啊！肥唔好咩？幾好氣啊我！鴨仔肥人唔好嘅，俗語話齋，肥雞瘦鴨啊嘛，鴨要瘦先靚嘅。而家隻鴨仔啊，水分啊揮發得差唔多啦吓，煎到佢金金黃黃啦，咁啊起鑊，鏟佢出嚟備用。好，我哋重新起鑊，爆呢頭，倒啲薑蒜落去，爆香佢，香味揮發出嚟之後，倒啲鴨仔落去，兜兜佢啦吓。咁我哋開始調味，適量嘅生抽，1斤嘅蠔油，繼續煸炒香啊，香味發揮出嚟，跟住身體健康，乾杯。哇，叔叔你落咁多啤酒，我食咗會唔會好似醉雞咁噶？邊雞你就有份，咁高溫度呢1-2罐啤酒啊，乜嘢都揮發晒啦。係唔係噶？我被拉咗入去，你撈我出嚟喎。你放心，你入咗去，阿叔就整個苦瓜炆鴨俾你，等你苦過弟弟。八角2粒，香葉3塊，果皮適量，冰片糖適量，最後落埋灣仔嘅靈魂之愛。哇，三叔呢一大桶，你要食屎我啊！食得死你啊！近排回南天啊，回潮啊，快時浪快。今日阿叔就落佢1斤，咁啊調完味之後，落埋啲廣東辣落去，辣椒乾啊，適量好啦，廣東辣啊，冚蓋。呢隻咁鴨仔啊，求其都要燜佢20分鐘啦，3慢火燜佢20分鐘。好啦，20分鐘嚟睇下佢乜環境啊，游水游得如何先啊！哇，好香啊！有多少起家啦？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將嗰啲香料夾佢出嚟。辣椒乾就唔好夾噶啦，等佢有多少紅色咁先有食慾啊！特別你呢隻咁嘅撈嘢，要見紅先舒服。我操！我而家先反應過嚟，你講緊乜？心邪嗰啲人啊，諗乜都邪嘅，唉！你冇嚟正經，為老不尊啊你！我反正就唔會教壞子孫。收汁收到咁上下啦嚇，太乾啊唔好食，要帶啲汁先好食嘅。倒埋啲青紅椒片同埋葱落去，啊鬥勻佢，即刻過煲啊！哇，飆晒煙啊，滿屋飄香啊！嗱，靚妹可以飲啦，出煲。吃過啤酒嘅鴨仔啊，零舍不同嘅，香鮮美味，越食越滋味啊！灣仔炒兩味，生活好滋味啊！呢碟咁嘅鑊氣小炒啊，好似二師兄打白骨精咁啊，成碟脆卜卜啊！錯過呢個季節啊，要等聽年啦！哇！正所謂不時不食，呢個時候蕎菜又出欄啦嚇，二師兄就腳震啦，又要上十字架，好似耶穌咁俾人燒啦！今日灣仔教大家做一個蕎菜炒燒肉，炒蕎菜想佢有風味嘅，必須搭啲蘿蔔癢落去，要淡口嗰隻啊！蘿蔔癢咧，我哋提前泡開咗噶啦，而家我哋就煸下佢先。煸蘿蔔癢咧，鑊唔需要太熱啊，油都唔使落，就咁落去煸。而家啲蘿蔔癢啊，啲水分係揮發得差唔多嘅，點樣睇嘅咧？起白色，
咁就得㗎啦嚇，咁咪倒佢出嚟備用，唔使洗鑊啦，直接落入煸下啲蕎菜先。蕎菜咧個頭咧就先落嚇，分兩次落喎，而家難服啊個頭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倒埋尾嗰部分落去，跟住落少少嘅底味，等佢有底味先好食嘅。繼續煸炒。嗱，蕎菜有少少出青，唔需要太熟啊，即刻倒佢出嚟備用。好，直接落油啊，爆料頭、薑蒜啊，葱又唔使落啦，時間蕎菜都好香嘅。料頭爆香之後，直接拍燒肉落去，為咗佢靚仔啲，青紅椒條啊，攞燒肉落去，爆到佢飆油嗰時，拍埋啲蕎菜落去。直接調味，半斤嘅鹽，適量嘅糖，1斤嘅雞粉，半斤嘅蠔油。碌柒啦，好朋友唔記得帶啊今日。灑啲好朋友落去，敲勻佢，兜佢兩下，接住水打返個流脷芡，兜多兩下，直接出鑊啊！呢碟咁嘅鑊氣小炒啊，好似二師兄打白骨精咁啊，成碟脆卜卜啊！灣仔炒兩味，生活好滋味啊！